好唔好睇啊？好唔好睇啊？第一次，每日都睇最多5次好啦，大家。我梗係已經睇第二次啦。今日先睇第二次啊？頭先有人話睇咗第二次啦，今日第二次喎。今日第二次啊？點做到㗎？清晨食飯，今朝睇完。即係早場，跟住早6點半係啊。哇！多謝你哋咁支持我哋咁多寶啊！多謝晒大家。哇！其實好多問題想問我哋啦，有問題分享係下。我哋有大利是係送翻俾大家嘅，咁我哋而家就係咪數下3、2、1咁樣啦？好啦。好啊好啊，當我講情人節快樂之後就舉手啦，好唔好？情人節咋？快樂！呢個。哇！犀利！粉紅色係啊，佢係粉紅色，係啊。係，好係。佢係粉紅色啦，今次。係啊。佢講咗綠色。跟住佢話我冇眼鏡嘅嗰個。係咩？係 hello，係啊，各位議員好啊，你好啊，係啊，我真係街客嚟嘅，係啊，第一次係。我頭先係啊，我真係，我好 touching 嘅咧，就係頭先講到六合彩咧，話咁多年一直買嗰幾個 number， 其實我同我老公都係，即係佢都係咁樣樣買法，加埋我個仔生日咁樣。哦。其實好有感覺嘅呢一下係好多謝。多謝你。希望你會中啦。係。有冇啲咩問題想問我哋啊？我想問下 Eden 咧，其實你今次拍呢部戲嘅時候咧，有冇一啲印象深刻或者你都好 touching 嘅位㗎？哦，好啊！啱啱我哋分享咗呢個游水啦，跟住我路兩點，好多場都可以分享。感動啲啊！首先咧，我覺得睇住佢哋呢家人咧，即係我覺得今次呢個電影令我最大感覺就係我嗰陣時喺現場已經覺得。即係冇特登去觀察一啲，但係唔知點解就覺得真係好似同一家人相處咁樣，好有真實感。係，到睇完之後就真係覺得哇，真係好似睇緊一家人嘅故仔。咁所以我覺得嗰種真實感覺係好令我冇感動同冇感動嘅。咁同埋如果你問我有啲咩場口，我分享下係黎祖軒有一場咯，食軟雪糕嗰一場咯，雪糕車嗰一場。咁嗰一場都係即係黎祖軒係比較多啲佢嘅背景嘅一個場口。咁可以分享嘅就係嗰度都有啲自己加嘅嘢嘅，都係現場即刻度嘅。就係我哋突然間咪同對住個天嗌阿爸嘅，合作，阿爸，我你好咁樣，嗰都係現場先突然間，我都譬如試下咁樣，好啊，咁所以。嗰一場就睇到黎祖軒嗰個，即係佢嘅輕鬆鬆容，其實佢背後都有啲古仔同有啲原因令佢一路會咁樣去做咯。咁所以嗰一場我都覺得係好中意嘅。咁其實導演都好早就同我講，嗰一場係緊要㗎，咁樣去睇唔到啲咩啊咁樣。咁所以就雖然我嗰陣時講對白嘅時候，我都唔係好明啲對白啱乜，即係我嗰陣時睇劇本都唔係好明啱乜。咁我都問導演其實我係啱乜咧？咁佢就話講完我都係唔明啱乜，咁但係唔緊要，因為我覺得黎祖軒就係唔明自己啱乜，咁所以我就照噏，咁就好似係啦。做得好好啊，做得好好啊，因為我講完之後，林天晴都唔知佢講乜。係啊，所以都係啱。我覺得最神奇就係我呢幾日碌嗰啲即係你啲 comment 啊，觀後感有啲人哇好被嗰句感動啊，即係我都眼濕濕啦。所以其實有啲人係知你講乜。係啊，所以但係我都唔知你講乜。但係都唔濕濕。我淨係記得佢嗰句講咩啊？咩雪糕就係你人生一啖食落去就 feel 到就係你啦。哦，係。係啊，因為慢慢 feel 下，係啊，所以就慢慢 feel 下啦，深度。係啊，嗰次我想剪短啲嘅呢場，但係即係剪唔落手，係咪真係剪得好？多謝。係啊。嗱呢句係咪你自己個經歷咧？即係有時一日食下就食咗變咗自己。有時你啲雪糕舐下就嚟嘅啦嘛。你係咪講呢句？點解你加呢句先？唔係我加嘅本身就有㗎。哦，呢個係導演寫㗎。